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婦科腫瘤科專科朱敏儀醫生。一般卵巢囊腫咧，我哋可以分3隻嘅。第一隻咧，我哋就叫功能性嘅卵泡啦，咁樣。咁譬如佢哋每個月排卵都會有卵泡，有陣時咧，如果譬如有啲出血嘅情況，就會形成咗一啲我哋叫血泡啦。咁第二種咧就係一啲良性嘅囊腫喎，就係好多人都可能聽過嘅朱古力瘤啦，或者畸胎瘤啦呢一類嘅。咁第三隻咧就有啲我哋叫惡性嘅囊腫，即係我哋一般講嘅卵巢癌啦。就算一啲良性嘅卵巢囊腫啦，其實佢哋都有機會有一啲我哋叫併發症嘅，包括可能佢哋會扭轉，令到個卵巢壞死啊，又或者可能佢哋會有啲破裂，會引致急性腹膜炎。咁兩者咧，我哋都需要做手術去處理嘅。咁我哋可以想像，如果呢啲情況發生咗喺一個懷孕嘅女士上邊咧，咁嗰個處理就會變得好複雜啦。如果個囊腫真係好細個嘅，譬如一啲可能2-3厘米嘅水泡咧，咁呢啲我哋就唔會特別擔心，咁佢都可以繼續去懷孕先嘅。良性嘅囊腫係唔會演變作為卵巢癌嘅，咁但係我哋要留意喎，其實醫生咧一般都係根據我哋超聲波嘅影像啦，去評估其實似係乜嘢性質嘅腫瘤嘅。咁如果譬如我哋有啲擔心嘅地方嘅，咁其實我哋都一定要做手術拎咗佢出嚟，先可以100%確定佢係良性定係惡性啦。